咁嚟到第30題啦，30題就話有14個 full time 喺度做嘢，佢平均人工係31530，跟住56個 part time，跟住平均人工係21525，就揾全部人嘅 mean 係幾多？咁我哋就話啦，mean 咧其實係等於總數啦，總數除人數嘅，得唔得？總數除人數嘅，咁即係話總數咧其實係等於 mean 乘翻人數嘅，mean 乘翻人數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話咧，我哋呢度嘅總數咧就係31530啦，即係個 mean 啦，乘翻個人數啦，再加21525再乘翻個人數咯。OK， 呢個就係個 total 嘅總和啦。咁佢 total 有幾多人啊？今次 total 全部人咧就係14加56嘅，即係70。咁將呢個數計出嚟咧就係個答案啦。咁啊計一計咯，31530乘14加21525乘56啦，再除70啦。23526，答案就係 A 啦。